Hello，大家好，我係今朝老師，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下昆特利能量啟動係咩嚟嘅。昆特利能量本身係愛嚟靈性成長嘅，靈性成長附帶好處咧，包括身體上啦、心靈上啦、關係啊、財政啦、靈性上都會有所提升嘅。營業額進展有幾多咧？1、2月嘅時候同埋而家3月，其實係上升咗200幾至300%，成日都有好多貴人、好多 offer 同機會，好輕鬆咗好多嘅。顯化咗 Lady Gaga 演唱會飛啦，係黐住個台嗰個位。9年我每個月喺度諗咗9年，其實而家真係冇咗呢一個恐懼嘅，舒服咗好多嘅，確實係 feel 到個氣場大咗。我平時入做 healing 啦同解讀啦，咁解讀咧快好多嘅，因為我做靈氣嘅時候完咗之後咧就即刻哇好舒服啦，鬆晒啊咁樣咯，真係見到個分別。個效果嘅，心年之間諗開咗好多嘢啦，跟住突然之間好似清醒咗好多，諗嘢啊做嘢啊都完全個狀態係提升咗。Online session is so big different。因為今日第一次做演唱，好勁，即係仲勁呢一個 energy，好快入咗5分鐘已經嚟啦 ，emotional 啦，而我就仲勁啲啦，好大感覺咯，好正先係，出晒汗，做晒運動咁樣，好似自動做晒噶，50%都暫時多咗，呢個劑量一半咁滯咗，我膝頭哥痛，係減咗50%咯，真係 release 咗，真係鬆咗。咁昆特利能量啟動咧係冇宗教成分嘅，我哋呢一個修煉冇宗教成分嘅。我哋之前嘅參加者包括嚟自天主教啦、基督教啦、佛教啦、道教啦，或者印度教啦、其他教，甚至乎穆斯林教啊都有嘅。修煉咧係冇特別話乜嘢宗教可以參加，乜嘢宗教唔可以參加嘅。咁最重要就係持續嘅修煉啦，好似我哋做運動咁，如果你就係做一世人就係做一次運動咧，唔係冇效嘅，嗰次運動都係有效嘅。但係如果你真係想真係喺做運動上得益啦，或者係我哋而家呢個靈性修行上嘅系統上得益咧，咁持續嘅修練咧係幾重要嘅。咁同埋我哋好似做運動咁樣，又係我哋唔係淨係做完運動掉個頭就走去食翻麥當勞，咁其實個益處未可以發揮到最大嘅。所以我哋修練靈性成長嘅時候，我哋都要顧及整體健康嘅，我哋顧及埋我哋嘅平時嘅身體鍛煉啦，或者我哋嘅飲食啊、睡眠啊、休息啊等等嘅。昆特利能量啟動係點樣運作？即係如果參加會唔會好辛苦啊？又要做好多嘢啊咁樣嘅咧？個答案咧就係唔需要太多嘅。我哋會大概有5至10分鐘嘅呼吸法啦，個呼吸法會因應你嘅程度進行嘅。咁同一般現代啲好多做呼吸法係嗰個方法咧，唔係要咁辛苦，又要你口乾，又要喘唔到氣咁樣嘅。咁會因應翻你程度啦，甚至乎你唔做嗰個呼吸法話我做唔到，咁都冇問題，都可以照參加嘅。個過程你就會赤腳啦。瞓喺度，瞓喺一個硬嘅地板啦，會下邊有瑜伽席啦，喺呢個開始個狀態嚟嘅啫。過程之後你可以有其他嘅狀態嘅，會一個安全嘅環境啦，你可以做任何嘢都唔會覺得係被批判啦。個能量啟動嘅過程咧，個音樂會比較大聲嘅，咁你冇乜特別嘢需要做嘅，冇乜話好複雜嘅動作啊，之前要做啊，之後要做啊，唔需要嘅。你只要放鬆、躺平、瞓低就可以被能量啟動噶啦。咁事前要有少少準備嘅就係盡量唔好飲咖啡或者啲刺激性嘅物質啊、酒啊咁樣啦。唔好太飽肚，食少少係 OK 嘅。太餓都睇下你嘅修練程度嘅入門，其實都可以唔使空腹嘅。盡量着一啲寬鬆嘅衫啦、素色嘅衫啦，咁樣就可以方便你喐動啊。瑜伽衫都可以嘅。提前少少到咧，令自己一個愉快放鬆嘅心情去參加呢個啟動，同埋之後盡量唔好安排一啲好緊湊嘅活動啦，因為你需要啲少少時間。你諗下，你做完激烈活動，你都要少少時間唞下嘅。帶埋你個開放嘅心情嚟參加啦。之後咧，我哋可以分享你嘅感受啦，或者你唔想分享，其實都可以嘅。如果揸車嘅朋友咧，最好留翻少少時間，或者揸個路線咧，
最好係啲你可以停低嘅位置，因為我哋其實唔建議做完一個咁強力嘅能量啟動之後咧，去操作機械，包括揸車。做完呼吸法之後咧，我哋會開始有個能量啟動嘅體驗啦。個能量啟動咧，可能係外邊你會睇到嘅，有啲人係內在嘅體驗嘅。外邊嘅體驗你睇到身體可能會喐啦，或者會震啦，或者個頭會搖動啦，或者係有啲身體抽搐啊，個面眼會眨啊。呢一啲都好常見，或者做一啲從來冇做過瑜伽姿勢，從來都唔做瑜伽，但係突然之間可以做一啲瑜伽姿勢啊，起身跳舞啊，想坐起身啊，咁呢啲都好常見嘅。流眼淚啦、打喊路啦、打乞嗤啦、流鼻水啦、想咳啦、啦、放屁啦，呢啲都係常見嘅釋放嚟嘅。內在體驗啦，可能會見到啲閃光啊，有啲顏色啊，有啲冷感、熱感啊，電電地啊，麻麻地啊，平時啲舊患好似突然之間痛咗啊，有個漂浮嘅感覺，或者好似俾個地下重力加咗10倍啜住咗咁樣嘅感覺。咁呢啲都好常見嘅體感，內邊嘅體感嚟嘅。有啲可能覺得好似手腳僵硬，好似唔係好喐到啊咁樣，或者唔想喐啊，涼風吹過啊，聞到氣味，聽到嘢，內在有把聲音啊，呢啲都係常見嘅內在體驗嚟嘅。仲可能內在體感會包括肚餓啦、想去廁所啦，都好常見。情感上有啲過山車啦，突然之間好開心，同埋完全唔合邏輯咁，唔知點解個開心同埋個猛整嘅感覺一齊走出嚟啊！呢啲都好常見。好多時另外城市人比較常見就係一個焦慮感走出嚟啦。喺度瞓喺度嗰陣時，喺度諗點解仲未喐嘅？點解身體仲未喐嘅？點解冇嘢發生嘅？點解冇嘢發生？咁其實唔係冇嘢發生，係個焦慮感放大咗。當你做能量啟動嘅時候，所有感覺都會放大嘅。個焦慮感放大咧，可能會有咁樣嘅情況。有啲人可能會驚嘅，聽到咁大聲音樂，佢覺得好驚啊，或者好煩厭啊，好嘈啊咁。有啲人係覺得好好笑嘅。個人個體驗咧都會唔同嘅。有啲人係真係好平靜，好平靜。佢知道隔離嗰個喺度大笑，另外隔離嗰個喺度大喊。個音樂放到好大聲，但係佢覺得好似瞓着咗8個鐘頭覺咁樣。雖然我哋個能量啟動一般大概係40至50分鐘嘅時間。導師喺度做緊咩咧？最常見嘅就會有人問，係咪喺度驅緊鬼咧？係定係做緊啲咩咧？其實我哋個導師咧就係會開啟個能量場，你就當我哋好似健身室提供嗰啲工具，或者我哋係個游泳池。就開咗個游泳池，大家有大家游水，你都係要自己鍛鍊嘅。咁我哋會開咗你嘅能量門啦，令到你加強個感應到個能量場啦。你個能量場自己身入邊嗰個能量會被啟動嘅時候咧，就會做我哋平時物理上每一日都會做嘅嘢，就係每日其實我哋都會有個自我修復嘅機制啊，就係我哋瞓覺休息嘅時候啦。其實最重要，因為我哋一般人1/3嘅時間都會係做緊呢一樣嘢，應該，但係我哋城市人好多時都做得唔夠啦，或者盡量其他嘅因素啊，其他嘅 priorities 啊，令我哋忽略咗呢個休息同埋治癒嘅功能啦。你諗我哋食飯唔會食7個鐘嘅，我哋大小二便都唔會做7個鐘嘅，但係我哋瞓覺一般人係要瞓7個鐘嘅。睡眠啦，睡眠就係一個自我修復個機制，好重要嘅。第二件事我哋會做嘅就係排毒啦，即係我哋每一日，我哋其實平時都會大小二便嘅，咁我哋能量都會排毒嘅。喺呢個過程，當我哋自我啟動到自己能量嘅時候，第3咧就係我哋會食翻啲能量啦，食翻啲好嘅能量啦。咁好似我哋日日都會食早午晚3餐咁樣，咁呢個其實主要就係我哋能量上會做嘅嘢。咁做完呢個 session 之後咧，我哋嘅導師就會閂翻大家能量門啦，同埋閂翻個能量場，令大家喺一個平時日常生活個敏感度咧調節去一個比較舒適嘅狀態。因為如果我哋平時太敏感嘅時候咧，所有嘢都好開心，所有嘢都好唔中意，
所有嘢都放大嘅時候，我哋平時日常生活會比較情緒可能會比較波動嘅。同學仔會問呢一個 practice 係咪安全嘅咧？咁成個過程你都係會意識清醒嘅。任何時候你想起身、想去廁所、想飲水、想坐起身、想離開，你都係全個過程意識清醒，你可以做到嘅呢啲事情，所以就唔需要擔心參加嘅人會傷害自己同埋其他人咧。咁我哋導師係會觀察住個場景，去確保大家安全嘅。活動錄影另外一樣，好多參加嘅朋友咧驚咧就哎呀，會唔會樣俾人哋拍到啊，好樣衰啊咁樣。一般我哋嘅練習咧都唔會拍攝嘅。如果拍攝我哋一般都會事先講明呢個係拍攝活動，或者先前會徵求你同意，我哋先至會做個拍攝嘅。所以你可以安心，覺得好安全咁樣進入呢一個能量場入邊，享受你靈性成長。其實大部分參加我哋嘅昆特尼能量啟動咧，對能量都有一定認識嘅，好多都係之前學過靈氣啊，或者頌缽啊，或者係有做開瑜伽，中意水晶療愈啊，或者係本身係中醫師啊、針灸師啊咁樣咧，佢哋本身對能量或者氣功師傅啊，佢哋對能量本身有一定嘅認識，佢就唔覺得呢個昆特尼能量啟動個身體會喐係咁出奇，因為其實好多其他 practice 都有呢個狀況嘅，但係昆特尼能量啟動佢最強嘅係真係佢之後整合對人生我哋成個成長咧係一個好大嘅轉變。昆特尼能量啟動咧，我哋只會接受18歲以上嘅參加者。咁好多嘅同學仔咧，其實我哋嘅同學仔自己都會幫自己嘅寵物啊，或者小朋友做昆特尼能量啟動嘅。當佢哋學咗嘅時候，咁做昆特尼能量啟動咧，可以有唔同嘅形式啦，可以係實體小組啦、線上小組啦、單對單實體啦、私人嘅線上啦都可以嘅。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哦，係咪實體好啲啊？線上唔係幾好似冇咁有效喎，一定要實體喎。我自己咧都做咗2年線上，先至第一次做實體嘅。咁我自己嘅經驗最重要就係持續咁樣做，好似你做運動咁，你話去屋企做運動定好啲，定係去健身室做運動好啲？但係你 keep 住做咧，係最有效、最快可以提升。所以唔同嘅設定咧，有唔同嘅好處。我自己個人經驗，其實我好多線上嘅啟動咧，係同實體嘅啟動一樣咁強嘅。我哋嘅參加者其實都有差唔多嘅體驗。咁好多同學仔咧都問啊，咁我想學喎，想學點樣自己啟動喎。咁我哋就有 KA 嘅課程嘅。幾耐要做一次呢個啟動咧？其實個時間性好似我哋做運動咁嘅，我哋唔會一生人淨係做一次運動。如果真係想得到做運動嘅好處，咁我哋做呢個靈性修練都係嘅。如果係上緊我哋工作坊嘅時候咧，最少每個禮拜練習一次嘅。如果你想係維持個狀態，最少1個月被啟動一次啦。自己平時嘅修練可以每日都練習5至10分鐘。我哋嘅能量啟動咧，其實佔你個整體轉化大概10% 到嘅啫。真正嘅人生轉化、靈性成長咧，係喺我哋個整合期嘅時候發生嘅。整合期一般由頭嗰3日會比較明顯啦，可能維持到大概1個月度嘅。咁喺我哋嘅整合期間啦，可能你會發現身體啊、心情上啊有唔同嘅轉變啦，可能係睡眠、排毒會有一啲唔同嘅習慣啦。平時有開嘅習慣啊，飲酒啊，可能會突然之間少咗飲啊，或者有一啲對你冇益處人自動會離開啊，遇到啲新嘅貴人，俾一啲新嘅機會、新嘅人生轉變嚟嘅，甚至乎有時可能去多咗洗手間啊，或者發燒咧，都可能會有發生，咁就唔需要太擔心。一般過咗個整合期咧，就會回復翻去一個正常嘅狀態。跟住之後睇翻自己嘅成長，如果有好嘅事情喺你身上發生咧，你就更加大力感恩、相信同埋容許更好嘅事情繼續喺你身上發生。期待啟動嘅時候見大家啦！